管理層啊，有佢哋咧大力嘅支持咧，先可以成就到今日呢個舞台咧，俾你哋一班同學仔去展現你哋嘅歌唱才能啊！咁我而家管理層咧真係好錫你哋㗎，佢哋係嗰陣時係堅持要邀請你哋中意嘅星過嚟做表演㗎。咁今日咧，我哋請咗3位評判為我哋一陣9位嘅參賽者去評分嘅。咁我而家先介紹下佢哋啦。首先第一位咧就係 Casey 謝文雅小姐，係啦，我哋俾啲掌聲 Casey 啊！佢係音樂創作人、流行歌手同埋歌唱老師。第2位就係阿 Zek 高浩正先生，我哋都俾啲熱烈掌聲阿 Zek。阿 Zek 咧，佢係流行歌手、主持、藝人同埋好識作曲作詞嘅音樂製作人啦。大家好多嘅歌咧，聽過好多嘅歌都係佢做嘅。咁第3位咧就係 PolyU CPCE 學生事務總監劉銳業博士，多謝啦。係啦，咁難得3位評判喺度啦，我都想趁今日比賽開始之前咧，去代一班參賽者問下你哋攞啲 tips 點樣可以攞到獎咧。我先問下 Casey 同阿盛咧，你哋有啲咩唱歌 tips 或者表演嘅 tips 咧，可以俾到我哋一班參賽者咧？咁我落嚟邀請下你哋先。啲參賽者嘅朋友就喺邊嘅佢哋而家？Hello 我想講咧，其實你哋一陣間喺台上面表演咧，可能好多同學仔仲喺度諗我呢首歌準備嘅呢個位，呢個低音嗰粒高音或者呢個情感諗，可能會仲喺度驚緊諗好多嘢啦。但係我成日都話，我哋一個習武之人學咗唱歌或者練習咗咁多年咧，其實你一陣間喺台上面發揮嘅嗰一刻，唔係發揮緊你過去嗰1個月嘅練功，係發揮緊你哋由細個開始已經係對音樂嘅嗰份熱情，好中意聽歌，聽啲咩歌，吸收下人哋唱歌嘅歌藝，呢一樣點樣做，嗰樣又點樣做，其實係發揮緊你哋咁多年嚟嘅你哋嘅。所以一陣間咧，你哋喺台上面咧，我就鼓勵你哋咧，唔使諗咁多關於隻歌點唱嘅，反而係你哋將你哋咁多年嘅功力，一陣間就係只管全程投入去將裡面嘅歌詞嘅內容啦，去 express 出嚟啦，去演繹好啦。咁一陣間就會係你哋人生裏面一個最獨一無二，你想複製都複製唔翻嘅一個 special moment。所以一陣間咧，唔好諗太多，將你哋咁多年嘅武功施展出嚟，投入喺歌曲裏面，好冇？好，唔該晒 Casey 啊！咁我又問下阿正先，阿正有啲咩心得或者 tips 俾我哋嘅參賽者？我覺得一定要做翻自己咯，因為即係你可以唱到好好啊，天花龍鳳啊，但係如果你同其他人一模一樣咧，我覺得冇咩意思嘅，因為你係表達緊你自己嘅，咁所以有你自己嘅特色咯，我覺得係非常好嘅。咁同埋我哋有現場觀眾，咁如果可以同現場觀眾有一個即係接觸，我覺得呢個係最好嘅 moment 啦。咁應該俾心機。阿正同埋 Casey，咁我哋仲有第3位評判，我都想問下佢心得。咁今日咧，其實除咗冠亞季軍3個獎之外咧，我哋仲有最佳服裝獎同埋最佳台風獎嘅。咁Josie，你應該唔係唱歌之人嚟嘅係咪？如果你唱歌，我會叫你唱2句嘅。咁不如我問下你一個評判啦，你又會有啲咩導向啊，或者有啲咩要求我哋一班參賽者咧咁啊？咁當然我唔係唱歌之人啦，咁我係文人啦，咁希望大家能夠咬字會清晰啦，有冇感情啦，文人最緊要係咬字同埋感情有冇感覺啊，最緊要做翻自己啦，咁就呢個係我哋希望有一個獨有嘅台風啦，同埋衣着都好重要嘅就係咁樣。好，唔該晒3位評判啊！咁跟住落嚟咧，我哋趁今日咁難得嘅日子咧，我哋就先影大合照去紀念一下今日嘅盛事先啦。JP 陳怡光教授、陸偉強博士、黃信文博士、陳志力博士同埋劉銳業博士。好，請咁多位繼續留喺台上啊！我哋繼續影第2張嘅大合照啦，就係邀請埋2位評判一齊上台影張大合照啦。有請高浩正先生、謝文雅小姐。
繼續喺台上流步。我哋咧想挑戰一個創舉，就係同埋現場觀眾一齊影一張大合照嘅。咁我哋攝影師咧會上到嚟台啦，然後邀請台上咁多位，我哋轉一轉身望去熒光幕，跟住攝影師咧就會幫我哋連埋現場觀眾一齊影大合照㗎啦。